新城廣播劇團楊千嬅、鄧健泓女王陛下第20集。呢個世界好細嘅，好多以為冇關嘅人，唔知點解又會有關㗎喎。有時以為唔會再見啦，又偏偏又會見翻。你想講乜嘢啊？以前你都唔係咁噶，講嘢轉彎抹角。我想講咩？一陣你咪知咯。又有電話？喂？吓？我有冇睇電視？你傻噶？我而家喺聯交所啊，睇電視。吓？全世界各個電台同電視台都喺度唱好萬信集團。市場有消息傳出，萬信集團明年盈利會達到50%，業務發展迅速，預期股價會有大幅度上調嘅空間。又係金股講邊科嘅時間啦，今日講嘅係有實力嘅萬信集團。我個人呢就全面睇好，預計今日一開始唔係升就係跌噶啦，不過升嘅機會就高好多，望住18蚊呢個水平。BTN 財經消息，萬信集團停牌5日，今日復牌，有傳言傳出萬信集團得到財團支持，會作出每股20蚊嘅反收購價進行反擊，市場全面一致睇好。吓？咁即係點啊？而家外面個勢做到咁好，唔會有幾多人肯喺12蚊放噶啦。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我哋衰咗啦。唔止，更衰嘅會陸續有嚟。我已經同所有董事局成員通過電話噶啦，我哋全部同意喺今日召開臨時董事會，將萬信理事長兼副主席莫里斯，亦即係閣下你啊，踢出董事局兼罷免你一切職權，即時生效。所以聽日開始你會好得閒，恭喜晒。你莫里斯先生、蘇昌小姐，我哋商業罪案調查科嘅兩位涉嫌喺99年8月至到2000年嘅12月期間，分別喺多個機構進行間諜行為。不過放心，係唔使遞解你出境嘅。而家我只係代表香港警方正式拘捕你哋，唔係事必要你講。不過兩位所講嘅嘢將會再嚟呈堂證供。你，唉，又你乜鬼啊？有冇第二句嘅啫？真係嗌咗你噶啦，之前已經角色表現呢要立體化啲，咁演技取向方面呢要多元化噶嘛？聽唔聽到啊？會用嚟做呈堂證供啊！好啦，只不過咁咧，講真啊，事情咁峰回路轉，有啲個令到我有啲難受嘅。係啦，點解咧？猛烈唔好太少傳媒嘅力量，一個傳言只要傳到個個都知，個個都信，就會變成事實。其實我今日嚟到呢度，確實係最受靠萬信集團有興趣，但係唔係企喺莫先生嗰邊。我會全力支持萬信同孟力先生注資1億美元進行反收購同業務發展，我諗佢哋一定唔會令我失望嘅。點解 Coco 你啊？唔好望住我啊，唔關我事噶，係梅特自己意思嚟嘅。孟力 baby， 信心我。唔好令我失望，我信晒你噶啦。點解你會知道我叫猛烈？點解你會幫我？係一個人話俾我知噶，我應承咗佢，會盡力為佢做一件事。我簽咗名，話又追咗啦。梅特先生，我希望你可以幫萬信集團同埋猛烈渡過呢個難關。我知道要實現我呢個願望，可能係過分咗啲。不過呢個真係我唯一。今晚大家盡情酒池肉林，盡情發揮你哋嘅放任無度，全部都係我嘅。不過大家玩還玩啊，聽日唔好遲過9點半翻工，知唔知道？喂，唔係啊嘛？你平時9點都未轉職啦，話翻9點半，嗱咁啦，你翻9點半嘅話，我翻9點又如何啊？喂，而家點同啊？猛烈大個仔啦嘛。冇錯，咁多人相信我哋，
我哋一定唔可以令人哋失望嘅，一定要做啲成績俾人睇。Come on，大家一齊嗌口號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多勞多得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多勞多得！冇錯，嗌得好 ，keep 住呢個士氣，咁樣大家玩得要盡情，耶！真係成個都唔同晒喎。你夠係啦，加咗個傳媒大亨，個成個人都唔同晒咯，你四圍望揾咩啫？揾你啲低胸小背心啊嘛，唔見晒嘅。喂，你係咪要攞翻以前啲嘢出嚟講啊？講笑啫，唔係嬲啊嘛。過咗去嘅就算啦。總言之一句講晒 Coco 姐，好嘢嚟。人生有個真正朋友，這個好嘅飲食嚟，飲杯飲杯飲杯，同你飲翻杯有咩所謂啊？喂，不過我未算係你最真心嗰個真正朋友噃，你唔去搵翻人哋翻嚟？試過噶啦，美國咁大，人海茫茫，去邊度搵？咁使唔使我幫下你啊？你知佢邊咩？唔知喎，不過佢有樣嘢叫我俾你。吓？音樂聖誕裝飾。喂，講咗咁耐，不如咁啦，幫襯我買個聖誕樹裝飾。嗱，呢個好嘢嚟噶，嗱，打開佢有音樂聽噶，你睇睇睇睇，嗱，我獨家發明，只此一家啊！多謝你啊，Coco，食啖先。咦，成面口水啦！唔該，我就要呢棵。好啊。麻煩你幫我剝得靚啲啊，送俾人嘅。冇問題，你想送去邊個地址啊？唔使啦，我自己托去得啦。吓，咁大棵，同人道歉啦，自己托去有啲誠意嘅。女王陛下 ，My Majesty。女王陛下 ，My Majesty。如果見到紀英，第一句同佢講咩好咧？Hi，咁啱嘅，咁啱行過咧，我就買咗啲嘢俾你啊。會唔會好似唔係好夠誠意咁咧？再嚟再嚟。Hi，呢樣嘢我特登買嚟送俾你嘅。希望你中意啊！又好似唔係好夠顏，冇咁低音喎。喂，呢後生仔又翻嚟啊！喂，做乜攬住碌杉樹啊？關你咩事啊？我送俾我女朋友，希望氹翻佢嘅。喂，你送碌杉咁得意嘅？呢個女仔都幾特別嘅噃。咁佢又幾中意聖誕樹嘅。喂，咁啱啦，我啱啱開檔，幫襯下買啲裝飾上去，唔使寡啊嘛，嘿。我等我女朋友嚟一齊揀啦，我知佢一定喺附近，我一定撞翻佢嘅。嗱，咁一言為定啦，慢慢等，唔好客氣啊，嘿。喂，我收檔噶咯，你女朋友仲未嚟嘅？會唔會你誤會咗啊？人哋有冇當過你係男朋友噶？冇噶，不過我知道唔會搞錯嘅。喂，咁不如你同我買咗啲嘢先啦。等埋佢哋先，我知道實會等到佢。唉，好啦，咁我走先啦。日日都見佢喺樹等，等到連樹葉都落埋嚟，真係令人不勝唏噓。最終我都等唔到紀英出現，或者我哋真係冇緣再見面啦。就係咁樣，每年聖誕節我都會親手佈置呢一棵本來準備送俾紀英嘅聖誕樹。每年我都會掛起紀英留俾我嗰個聖誕裝飾，聽住嗰隻聖誕音樂，就好似佢喺我身邊咁樣。平時我唔敢成日聽住呢個聖誕裝飾嘅音樂，我驚有一日音樂始終會播完，因為我後尾先發現呢個裝飾係冇得換電。每年嘅聖誕節都係我最開心嘅日子，因為我總係覺得佢會突然間衝翻嚟鬧我死攣毛，又或者廢柴，然後我就會同佢頂嘴頂咗一日，但係始終我都係年年咁失望落去。終於有一日，
我手上邊嘅聖誕裝飾，因為冇電唔再響，或者我都係時候離開美國。幾英你就好啦，而家讀多個 master， 仲邊有公司請得起你啊？咪係咯，你咁鬼勤力，拖又唔拍，淨係讀書做壞晒啲規矩，得閒要同我哋出去玩下先得噶嘛。玩咩先？梗係嗰啲啦，咁哇，咁離譜，唔得唔得，且一係咁啦，一係玩呢啲啦。邊啲啊？咁啊！哇，感激唔得，呢樣又話唔得，嗰樣又話唔得，究竟你想點啫？其實我只係想喺湖邊開一間鋪頭，同自己中意嘅人一齊打理，平平靜靜咁過日子。不過 budget又唔係好夠，所以想喺湖邊睇下環境，撞下冇啲平平地嘅地方啦。哇，做生意啊！唉，不過你咁叻，實得啦。唉，其實我都好冇用噶，就算中意一個人，都唔敢去認。你唔好咁啦。係啦，今日畢業咁開心。係啦，咁不如我哋一齊湖邊順便玩下。喂，好啊。係咧，其實你想開嗰間鋪頭係點樣噶？我想開一間咩都有嘅鋪頭，入面有聖誕樹賣啦、舒斯吧啦、書店啦、漫畫屋啦，仲要有家私店同埋 coffee shop 添。總之咧就會有好多得意嘢啦。吓，咁怪，有冇得做噶？以前我成日都以為自己好叻，但係當我發現自己原來連面對自己嘅感情都冇勇氣嘅時候，我唯有再次匿埋喺一個我認為最有把握、知道自己可以應付嘅地方。喂，小姐埋嚟睇下最新發明音樂聖誕裝飾，掛上聖誕樹又好睇又好聽，正啊！呢啲係？喂，你啱嘅，我平啲賣俾你啊，1蚊美金咋？咁平？前幾年仲買10蚊㗎。唉，而家生意難做啊嘛，而家啲人中意啲咩古靈精怪三不像，賣下聖誕樹裝飾咧，又或者去賣壽司，整下又話要咩家私，又話漫畫屋，樣樣咧都大纜扯唔埋。最近仲有啲咩遊戲機任玩添，你話呢個世界係咪黐咗線啊？都唔係啊，幾好啊！我都好想有間咁嘅鋪頭。吓，原來你都係黐噶？喂，紀英，呢度間鋪頭好得意噶。係啊，有齊晒你講嗰啲嘢，同你個 idea 好鬼似噶，快啲過嚟睇下。好啊，你哋等我一陣啦。哇，真係有成個杉樹林咁，可以俾人慢慢揀啱心水整聖誕樹。哇，真係好大啊！又喺正湖邊，對正睇到日落，真係啱晒我心水。咦，咁多中文漫畫嘅，仲有咁多港產漫畫劍仔做 display， 唔通？小姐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請問呢度嘅老闆係咪香港嚟噶？係啊。咁佢點樣噶？係咪樣衰衰有個酒粒，成頭亂毛，仲中意口花花博女仔懵，得閒無所事事做埋得人嘢無聊嘢噶？我諗你搞錯咗啦，呢度嘅老闆呢係一個做嘢好認真、好有理想同埋憧憬嘅人嚟噶。佢放棄咗香港嘅事業，都係為咗追求心目中最完美嘅鋪頭咋。哇，講起個樣冧到咁，呢個老闆點會嗰隻死嘢啊？睇怕都係搞錯噶啦。咁冇嘢啦。誒，點解呢棵聖誕樹殘成咁，仲擺喺度嘅？老闆話呢棵樹呢係佢幾年前買落嘅，本來諗住送俾人噶啦，但係最後都冇送到，所以好有紀念價值，無論點都唔捨得抌。但係成批嘢枯晒噶咯。唔知啊，不過由佢啦，遲啲呢度都唔做噶啦。老闆話佢要翻香港。係？喂，佢唔做我做。嗱，大家咁好傾，平平地頂咗俾我啊！呢度環境咁正，最多我請翻你啦。但係我唔話得事噶。咁你老闆喺邊度啊？我嘭嘭聲就去揾佢。老闆就係呢位小姐呢，話要揾你傾下噶。係啊，老闆，你間鋪咪唔做啫？你唔做我做。你唔好以為你扮晒正經，戴個古縮眼鏡我就會信你啊！笑咩笑？你唔好冷誠懇咁。我知你喺度扮嘢噶。我唔知點解咧，一見親你就硬係想大包咁車埋你塊面度。我而家睇仲衰啊！睇你前就憎
睇你前就憎你後。點解？點解你把口成日都對我咁衰啊？點解唔可以為一次唔嗌交？點解要自己匿埋唔敢出嚟面對？點解？講咁多嘢，你個口唔攰嘅咩？點啊間鋪係咪好想盯你做先？老老實實啦，你俾幾多錢我？5萬啊 ？No， 10萬。咁少？咁你想點啊？我想以後每一個聖誕節，你都會陪我一齊佈置聖誕樹。黐線，講笑咩？呢度邊值咁貴啊？搭多件猛烈啦，佢幾好噶，好使好用。咁係咪聽晒我話先？係，完全聽晒你話。女王陛下，紀英，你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啊？我認真噶。咦？呢個裝飾新噶噃，同出面金毛仔買噶。係啊，有咩問題啊？佢收你5毫紙美金嚟。1蚊啊！唉，都叫咗你買嘢咧，就問過我。孟志烈先生先好買噶啦，陰公啦，俾人呃錢啦，吓？乜叫孟志烈咩？因為我唔知嘅。啊！喂，作死啊你！你仲有幾多瞞住我？你快啲講啊！你冇問我咪唔講咯，你唔問我同邊個講啫？你要問噶嘛？駁嘴啊死佬！唔好掹耳仔，好痛！你咁認我意，你陣間知死！唔好女王陛下第20集，監製黎海山，編劇胡耀輝、湯聰、劉文慧，統籌黃翠瑤，音樂製作陰公館，製作烏茲別克。楊千嬅飾演紀英，鄧健泓飾演猛烈 ，Natalie 飾演大力丸，阿 Mark 飾演莫莉斯 ，Cleo 飾演 Coco，Michael Vincent 飾演梅特 ，Michael Vick 飾演小販 ，Joey 飾演牙膏，阿 Cat 飾演阿蘇，林柏希、大成君 ，Cyrus、阿 Low、Athena、Terence、Wendy、Andy、Ari、Candy 聯合演出。